歡迎嚟到光數學堂啊！上集講完議論嘅厚薄係睇腹錄，清唔清晰呢？就係睇得唔得到父母嘅關懷愛錫啦。咁當兩樣嘢都得到嘅時候呢，如果你仲係覺得咦，咁點解我童年都係唔開心嘅話呢？咁就要睇埋父母俾你嘅係咪你想要嘅關懷愛錫啦。咁呢個呢，就要睇埋耳角啦。咁耳角咧就係睇脾氣同埋志向啦，咁最好咧就係同議論平衡嘅，咁即係話同議論一樣咁高，咁個人咧就係會溫順好多嘅，咁亦都係代表有實際嘅目標啦，同埋理想啦。咁如果耳角係比議論突出嘅話咧，就係有角無論，亦都係稱為論非角反啦。無論你係議論清晰又夠厚都好啦，咁一旦論非角反嘅人咧，通常喺佢童年嘅時候咧，父母咧都會爭吵得比較多啦，又或者係因為胃口奔馳而忽略咗個小朋友啦。咁呢個同議論唔清晰嘅人嘅情況咧係有啲相似嘅，分別就係喺議論唔清晰嘅人咧，係父母俾唔到關懷愛錫佢；而議論清晰但係論非角反嘅話咧，就係父母或者親人咧係會俾關懷愛錫佢嘅。咁但係一般咧就會着重咗喺物質嗰邊，就俾唔到佢心入面想要嘅嘢，就係真正嘅關愛啦。咁另外咧就係論非角反嘅人咧個性格就會比較倔強一啲嘅，所以當有不安情緒嗰陣咧，就會同自己講我冇事嘅，我冇事嘅，咁就用呢個方法咧就同個不安感去抗衡啦。咁然之後再加埋佢其實內心咧係柔軟嘅，咁所以當有外來衝擊嗰陣時咧，佢就會容易承受唔住啦。咁佢本身唔係堅強，走去扮堅強，咁呢個係咪叫做逞強咧？咁因為佢長期逞強啦，咁所以日後大個咗之後咧，個人就變得好憎好勝，去到自保翻自己啦。咁同埋個人咧都會比較偏激嘅，咁亦都係因為唔容易同人哋妥協啦，咁而人際關係咧亦都會容易出問題，導致到事業咧就會有影響啦。咁而女性咧一唔處理好呢個問題咧，就會容易影響埋婚姻噶啦。咁另外耳角低過議論就稱為有論無角，咁同論非角反一樣啦，都係細個嗰陣時嘅運氣差啲啦，同埋疏於照顧嘅。但係所唔同嘅係咧，頭先講耳角係代表脾氣同埋志向啊嘛，即係如果你嘅耳角一低陷咗嘅話咧，就代表個人嘅意志力啊同埋堅強度咧都會唔夠，咁所以個人咧都會比較消極同埋懦弱一啲，同埋冇乜志向啦。咁亦都係同論非角反嘅人一樣啦，都會感到冇安全感同埋不安嘅。咁但係唔理你係論非角反又好，係有論無角都好啦，到成長之後咧，都會俾呢個不安情緒困擾住自己嘅。咁原因係啲咩咧？其實呢個不安嘅來源咧係唔止嚟自父母嘅嘈吵咯，或者係疏忽照顧所致嘅。其實一早喺你媽媽個肚嗰陣就已經出現噶啦，因為直到佢有思想之前咧係冇思維得感受嘅啫，所以媽媽嘅情緒咧就會好容易影響到個 BB 啦。即係話，如果媽媽抬住 BB 嗰陣，因為成日同 BB 嘅爸爸嘈交啦，又或者係要受生活等等呢啲負面情緒咧，就會令到個 BB 一齊都感到不安啦。咁呢個不安咧，就係會潛藏咗喺佢心入面啦，所以到佢出世，甚至係長大咗之後咧，呢個不安咧，亦都會繼續影響住佢噶，而佢係唔知道嘅，咁導致成日都會有無名嘅失落感啦。即係話，如果你喺出邊玩得越開心，翻到屋企得翻自己一個嗰陣咧，就會覺得越係空虛寂寞啊，或者當你有好成績嗰陣時咧，又會擔心會幾時冇咗咁樣啦。咁尤其係講到結婚或者係生小朋友嗰陣咧，佢嘅潛意識嘅不安咧就會更加顯露咗出嚟，而產生咗無名嘅恐懼啦。咁但係又揾唔到原因噶喎。咁其實呢個咧就只不過係童年嘅陰影嚟嘅啫，多數都唔係有真係唔好嘅事發生嘅。咁所以咧，你而家知道咗呢個不安嘅情緒係源自於媽媽陀住自己嗰陣時所產生嘅咧，就唔好一下子驚咗先。同埋粒提子你唔食過又點知係酸嘅咧？咁你試咗做咗先，唔使一嚟就怕咗佢。咁當然呢個係喺你自出生以嚟潛伏咗咁多年嘅不安啦，唔係一朝一夕可以剔除到嘅。咁就可以試下，當你係有情緒啊或者係抉擇嗰陣時咧，諗翻呢個只不過係童年時候嘅陰影。
影嚟嘅啫，同依家係無關嘅。咁你只要每次都堅持去咁做咧，咁就可以慢慢將呢個陰影去到搣甩咗佢啦。咁希望大家了解到自己嘅童年之後，可以解決到一啲以前唔明白點解會咁嘅問題啦。咁不過雖然了解自己嘅童年係對解決自身問題有幫助啦，咁但係至於改變到幾多咧，咁就要靠自己日後去到調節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